大家好，我係阿橙啊。今日咧要開箱嗱，呢一個咧其實真係有少少好奇害死貓嘅感覺。我就喺度碌下電話嘅時候，突然間見到哇咁大個，好似好正咁喎。點知買到翻嚟比我想象中更加大。大家望下幾大個？大家相唔相信呢個係一個公仔麵？睇下幾大箱啊！呢個唔係廣告，自費㗎。咁大嚿嘅嘢咧，就大概係幾多錢？應該係200幾蚊港紙左右啦。咁我哋大概睇下佢入邊有啲乜嘢先。睇下，其實佢入邊咧吸引咗我最重要嗰個位咧，係佢嘅煙圈鍋。我好中意打邊爐。咁入邊頭嗰度咧有4-5包嘢啦，應該係唔同口味嘅物體啦嘅公仔麵啦。咁啊，大概有呢個紅燒牛筋、牛油麻辣火鍋啦、上湯排骨。我唔想拍得咁清楚啊，冇幫佢打廣告㗎。每邊有3包，咁啊 total 6包啦，每款有2包咁樣啦。呢個係佢嘅第一層，應該係最上邊睇嗰個咁樣喎，咁大個喎，同呢層打邊爐一定好食。呢度咧就係佢嘅第2層，真真好靚好靚嘅筷子啊，黑白兩隻色啊，都有2個，真真啊，都係黑白㗎。其實佢主要黑白嘅原因係因為佢新出咗2款最新嘅口味，就係黑白胡椒味嘅公仔麵。咁咧係有白胡椒豬肚雞麵啦，最新嘅呢個係，好似好好食咁啊！仲有黑胡椒牛扒味啊，黑白胡椒啊，好似好正啊！我轉頭一定會煮嘅，放心大家等我。係啦，咁咧每樣有2包，然後最底嗰層easy 嘅，即係杯麵沖嘅方便版，都係有黑白胡椒啦。咁啊，每款有1、2、3、4、5個，即係有total 5個嘅黑胡椒同5個嘅白胡椒咧，即係 total 10個咯。再加上各2包煮嘅咯，咁就好豐富啊！我覺得如果咁樣連埋個鍋，再連埋2個羹加2對筷子，都係200幾蚊港紙喎，我覺得抵啊！嗱，都係嗰句冇廣告㗎，冇廣告㗎。好啦，我而家去煮麵食啦。好啦，煮完翻嚟啦，好香！一路煮嘅時候好想食啊！咁咧2個都煮咗爆。頭先藏鏡人試咗啦，佢已經師傅透露咗咧，佢係比較中意食呢個黑色嘅，即係黑胡椒，濃味好多。佢個樣話俾我聽好好食啊，搞到我好想即刻食嗱。首先我哋試下個白胡椒味先啦，真係好香啊，勁似咧我哋平時喺出邊食嗰啲胡椒豬肚湯嗰啲味啊！哇！呢個味道完全咧唔似係公仔麵嘅口感同埋味道，佢個味咧係又唔係話好辣咯，小清新嘅白胡椒味咯，我覺得係幾多點鐘啊？而家嘅時間係望先，而家係2點。老實講，係咪話真係哇好好食咧？又唔係咯，只不過佢係超過咗好多公仔麵嘅水準咯。當然啦，一定要試埋黑胡椒味嘅，佢連個麵都係唔同色嘅咯。我想講，佢係有少少蕎麥麵咁嘅顏色啊。講咁多真係。哇！我中意黑胡椒多啲喎，哇！真係好似嗰啲胡椒牛扒嗰啲味喎。哇！呢個好好食喎，點解啊？白胡椒係鄰家少女啦，呢個真係性感少婦。如果大家中意重口味咧，一定會中意食呢個，好正喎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個公仔麵個口感有啲唔一樣。大家忽略佢嘅聲音啊！我隻貓屙緊屎。我個口感上都幾彈牙喎。我諗大家煮1-2分鐘都夠啦。
夜媽媽整翻一個咁嘅宵夜，真係不得了。同埋佢嗰個粒咧，即係嗰個肉丸咧，感覺都唔係平時食嗰啲好死嗰啲啊，都有啲生氣，我覺得佢。宵夜係要食公仔麵㗎。除咗一個好大型嘅鴛鴦鍋之外咧，仲有呢個筷子啊、羹之外，其實仲有一個好得意嘅，呢個應該叫冰箱貼啊，好得意啊！佢哋唔同嘅味道嘅麵出嘅冰箱貼啊，好靚啊，幾得意咯！我覺得其實一早應該要同大家講啊，但係頭先食得太開心啦，所以報翻少少俾大家睇啦。今次我嘅介紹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咁下次如果有啲咩再得意啲嘅開箱，或者我自己有興趣啲想食嘅嘢咧，就再同大家開箱啦。拜拜，peace out。